好忙啊，好忙啊！我哋一陣間行完個 LEGO 展，仲有第二個。除咗100個城市嘅 LEGO 展，終於要嚟多倫多啦！成個展覽重點推薦名畫區同埋動物區。我想講呢度係有晒呢個濃縮版，最多人睇嗰啲雕像啊或者畫像嘅地方咯。勝利女神啦，跟住有呢個斷臂維納斯啦，同埋呢個 emoji 石像。我帶你去一個唔使談壁，但係又可以睇到蒙羅麗莎嘅地方。好搞笑，係打格仔版蒙羅麗莎咯，呢個係。成個展覽總共用咗超過100萬件 LEGO 砌出嚟，每一件 art piece 都超級還原。呢度仲有多倫多限定 art piece，證明佢整得競爭啦。因為其實我頭先遠睇，我以為佢就咁樣擺咗一張普通相喺度㗎啫，但係認真啲睇完係 LEGO 嚟㗎。帶小朋友嚟嘅話，驚無聊都有啲互動區可以玩。人哋係波池啦，跟住入邊呢個係 LEGO 地獄咯。黐線嘅，呢個根本係虐待兒童啊！你有咩可能係 LEGO 嚟㗎？下邊嗰啲睇完 LEGO 展唔夠喉，喺隔離仲有呢個莫內嘅沉浸式體驗，入面有畫作區、VR 體驗同埋互動區。拎完個 art piece，跟住畫完呢個咧就可以直接擺喺呢度 scan 啦。而家就可以 project 上個 mon 度啦。我幅畫啫，我幅畫喺嗰度啊！死啦，轉走咗人哋嗰啲添。撳一下好啦。呢個 LEGO 展作為入選咗 CNN 一定要睇嘅展覽之一，都算幾有趣。Weekend 諗唔到去邊都可以過嚟睇下㗎。有興趣嘅就記得上網買飛啦。LEGO 展做到5月尾㗎咋。